今日係更換呢個智能馬桶嘅。呢個係嗰個 cover 嘅尺寸。先將舊嘅馬桶蓋啦、廁手板啦，拆咗先，係兩粒螺栓後邊嘅。然之後將水箱嗰啲水咧就放晒佢。咁之後就將呢個入水口咧就接去一個 T 口嗰度，做咗呢啲前期工作先。將呢度咧就徹底清乾淨佢啦，垃圾，同埋將入邊嘅水咧要清乾晒佢。一陣間做就好做，因為要拆呢條下低嗰條離水嘅喉嘅。將呢個 T 喉接落呢度。呢啲配件咧就準備裝落去嗰個馬桶度嘅。咁啊，先將咧就呢兩粒橡膠嘅膨脹螺絲咧就上咗落嚟先，螺絲攞咗出嚟啦。咁跟住咧就裝呢塊嘢落去。呢兩粒橡膠嘅膨脹螺絲擺咗落去嗰個馬桶度先，擠咗呢塊紙皮落去。咁啊，睇呢邊同埋呢邊嘅尺寸咧係大家一致嘅。咁啊，將呢個螺絲咧固定佢。呢個暫時呢個 bracket 咧就唔好扭得咁實住，大概70至80% 緊到啦。而家呢度係有啲鬆嘅，所以你可以拆翻出嚟再擰實啲。咁咧呢度後邊有個掣嘅，你撳住呢個掣咧，就可以攞翻呢個嘢出嚟噶啦。裝呢個電咧喺呢度攞一個 outlet 出嚟，一路拖到落嚟下低呢度。喺呢個掣攞咗電落嚟呢一度。而家呢度加咗個 outlet 喺度。呢個智能馬桶蓋安裝好啦，睇下先。行到去咧，佢就識得開㗎啦。咁咧個 remote 就喺呢度，會想熄咗佢咧。咁電源就喺呢度攞啦。呢個離水，呢個 remote control 咧，佢啦呢度咧就控制嗰個靜音同埋嗰個燈嘅。你可以閂咗盞燈佢嘅。呢個就自動開嗰個蓋同埋熄個蓋。呢個咧清洗後邊嘅，呢個清洗前邊嘅。
咁咧呢度咧就控制前後個位置嘅。咁啊呢度咧就清洗噴出嚟嘅水個水喉，如果係污糟咗，佢自動清洗嘅。呢個控制個水嘅溫度，噴出嚟水嘅溫度。呢個咧控制咧坐落嗰塊板咧嗰個溫度可以控制嘅。咁啊呢度控制噴出嚟嘅熱風嘅溫度。呢度咧就控制水噴出嚟嘅水壓啦。嗱，呢度咧又開風乾，呢度咧就大力啲噴水，大力啲。呢個就係 stop 啦。